我叫做 Peppa， 而佢呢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家親，警察。Peppa 同佢啲朋友仔帶咗佢哋架單車返學。小朋友，今日我哋有2位好特別嘅朋友會嚟，警察會嚟學校同大家見面。啲警察個車有閃下嘅燈㗎。唔係啲燈。唔係啊，啲聲應該係。好啦，聽埋我講先。我頭先想同大家講嘅係警察嚟咯。冇錯，警察嚟啦。Hello。兩個警察同大家打招呼。大家好，我係松鼠警員啊。大家好，我係熊貓警員。我哋今日係嚟呢度教你哋用安全嘅方式踩單車㗎。好，而家你哋開始踩單車先啦。要望實前面啊。要望清楚，聽清楚周圍嘅情況。好，停低。做得好好啊，小朋友。好啦，假設你自己一個踩緊單車，突然間喺你前面有動物行過，你哋會點做啊？我會即刻響我個鈴鈴。答得好啊！整響個鈴鈴，提醒啲動物你喺附近啊！你哋可唔可以示範下你哋響鈴鈴嘅技術有幾好？我冇鈴鈴噶，我得個喇叭。喇叭同鈴鈴嘅作用係一樣噶。你而家可唔可以細力咁撳下佢，等我哋好好啊！周圍嘅動物都聽到你嘅喇叭聲，一定會提高警覺。而家嚟到呢堂嘅最後一個項目啦。佢去緊邊度啊？熊貓警員而家要揸住我哋架警車落山腳啊！熊貓警員叫松鼠警員 Over， 聽唔聽到啊 Over？ 聽得好清楚，冇問題啊 Over。 警察有特別嘅聯絡裝置，互相溝通。我已經就位啦 Over。 好啦，一陣我吹哨子，你哋一齊踩架單車落山，不過要及時剎掣喎，千祈唔好撞埋熊貓警員度啊！知道啦。佢哋要出發啦 Over。 我見到佢哋嚟啦 Over。 做得好好，個個都剎到掣。輪到晴玲太太啦，準備好未啊 Over？ 俾佢落嚟啦 Over。我諗我應該唔使咁做啩，我係個老師，我應該一路唔需要受順風訓啊！眼同耳要留意周圍。眼同耳留意周圍，知道？哇好好玩啊！響鈴鈴啦！好啊，響鈴鈴。剎掣。係喎，剎掣。做得好，呢啲就係安全咁踩單車嘅要點啦。小朋友，多謝警察先生小姐咁忙都抽時間嚟教我哋安全咁踩單車啦。多謝你哋。唔使客氣，小朋友。大個咗之後，我都想做一個警察啊！警察呢個職業有咩地方咁吸引你呢可？以成日吹哨子咯。講得好好，不過其實做警察呢個職業唔係淨係吹哨子嘅。冇錯啊，我哋警察成日都好忙嘅。我哋成日要執行好重要嘅任務，例如破解充滿謎團嘅案件，同揸閃下嘅警車周圍去。講得好好啊 ，Freddy。好啦，我哋係時候要走啦。大家記住，無論幾時對眼同耳都要留意周圍。哦，點解呢度有棵樹喺度㗎？咪係咯，呢度有棵樹好唔安全噶嘛，我要抄佢牌，違例柏樹，阻塞公共通道。呵呵，你哋見啦，我哋做警察嘅真係有好多嘢做㗎。拜拜，小朋友。拜拜，拜拜。 Peppa 好中意警察，大家都好中意警察。